係今日啊，哦，今日算好咗啊？你講，麥雞咁前口頭，埋個埋都唔記得。你講咗顏用嘅事情啫，你講啲麥雞，你講有啲後續嘅同事啊，兩熱啊，佢都一點六出嚟，我起埋可以鬥，我唔可以鬥咩？我哋開多就係，可以鬥啊！跟住跟住咪問人乜鬥時都因為燒燒錢咩？好生活，哦，好鬼生活。你睇，阿陳老友邊講後生有啲在，三晚可以。你食幾多日食得多？一日食2包，超食2包，晏食2包。你4包一日啦。冇食咩嘢咯，就係咁樣。我睇你嗰時薯樂多個傷口好快生肉，好快生活，奇怪喎，有啲咁賺得平西喎，平西冇夾水出嚟。咁啊，口到啦。食乜嘢嘴點？再純咁有罐咯。啊，你都要去廁所咁好。哦，之前你冇咩？之前都熱咁，唔知咩回事，將水爆晒，胃煙咁樣，爆到晒啊！有冇嘢都見到或者，出埋落包就冇講。食薯樂多就冇飽啊。